埋得鼻，咁係話咧呢啲嘢咧唔好俾佢崩埋個鼻哥邊。點解啊？因為佢臭鏗鏗咯。廣府人講啊，唔埋得鼻，更多咧係指啲抽象嘅嘢。咁有人同個女仔介紹個男仔，講到個男仔咧好到香瓜咁香。點知嗰個女仔咧同個男仔行咗一輪啦，就噏咗句唔埋得鼻啊！咁就係話反感到極嘅意思。咁有一種人咧中意吹自己嘅，無端端咧就會講你自己點樣威水，等下又話自己遊過200幾個國家，等下又話自己識齊中央所有嘅部長，諸如此類，噏得就噏。咁人哋咧私底下咧就會藐藐嘴咁樣話佢一句，唔埋得鼻。之所以唔埋得鼻啊，就係因為呢種人嘅精神世界散發出嚟嘅氣味啊，太難聞啦。咁但係咧，又唔係所有講親唔埋得鼻啊，所指都係咁嚴重嘅。比如捉棋啦，行一步劣着，用普通話講咧就係粗恥，用廣府話咧就可以叫做行咗一步唔埋得鼻嘅棋。我細時嘅時候咧，玩到身水身汗、污糟邋遢咧，會被大人話唔埋得鼻；做勞作啲手工太差咧，又會話係唔埋得鼻。總之咧，用法係好靈活，好靈活嘅。話俾你哋聽呢，禮拜日我爹就玩過山車。切，好叻咩？我爹帶我玩過山車之餘，玩埋呢個海盜船同埋摩天輪呢。唉，你哋講嗰啲嘢，我日日都玩住啦，對嗰啲咁嘢冇晒興趣啦，我都。咁巴閉，日日都玩住，你佢可以遊樂場噶？邊係啊？事關我老豆啲駕駛技術就唔埋得鼻啊！佢每日搭我翻學嗰陣時啊，哇，行直路好似過山車咁，轉彎好似玩摩天輪，泊車度仲慘，好似玩海盜船咁啊！哇，聽你咁講，你啲經歷都真係唔埋得鼻喎。我就唔知道呢個唔埋得鼻啊，係乜嘢時候開始興起嘅，亦都唔知點解忽然就再冇乜人講起。我總係覺得啊，呢個講法夠晒生動，夠晒通俗，又夠晒含蓄。廣府話嘅傳統咧，係要盡量講得通俗而唔好低俗，重新發掘翻呢啲唔埋得鼻之類嘅詞語嚟講嘅話，我睇咧係好有必要。我須知啊，我哋嘅廣府話係有好深嘅文化底蘊。呢句唔埋得鼻啊，我睇咧就同歷史上流傳落嚟嘅好廣泛嘅一個故事有啲關係嘅。咁呢個故事咧就係咁話嘅。喺戰國嘅末年啊，即係距離而家2200幾年前吓，魏國嘅國王就想同楚國嘅國王拉下關係，咁就送咗一個靚女俾楚懷王。咁楚懷王嘅夫人咧就叫做鄭袖，一向都係好得寵嘅。咁而家忽然間嚟咗個競爭對手，自己又睇白，無論點樣化妝整容啊，都靚唔過人哋噶啦。咁點算好咧吓？鄭袖好快就諗出一條好陰毒嘅計仔。乜嘢計啊？咁好多人都知道，《紅樓夢》裏邊有個王熙鳳，佢整蠱尤二姐嗰一套啊，就完全係活學活用咗鄭袖嗰種嘢嘅。鄭袖嗰種嘢係點玩噶？咁嘅，個魏國靚女一嚟到，鄭袖咧就用無比嘅熱情關注佢。哎呀，你啲衫唔夠時尚啊，咁就送衫啊；你啲首飾啊唔夠新潮啊，咁就送首飾。總之咧就係表現得比個楚懷王咧仲錫呢個魏國靚女。好啦，等到嗰個懵成成嘅靚女都冇晒警惕啦，鄭袖就睇準機會對佢講啦：你咧度度都靚到飛起啦，只係個鼻哥咧就真係唔係幾敢恭維。咁啦，第時見到大王你就諗辦法將個鼻哥遮掩一下啦。嗰條笨蟲就真係照足咁做喎。咁過咗幾日咧，楚懷王就嚟問阿鄭袖咯：
點解個靚女見親我都揞住個鼻嘅？鄭就開頭就梗係裝模作樣咁咿咿啦，等到個楚懷王係都要佢講啦，咁佢就話個靚女嫌你臭咁就激到個楚懷王咧，即刻就叫人將個靚女嘅鼻哥咧割咗落嚟。咁呢個故事咧出喺個《戰國策》嗰本書，而《戰國策》呢本書咧小說嘅成分係好多嘅，所講嘅嘢咧我哋當個古仔聽下就算啦。我之所以提到呢個故事啊，只係想話廣府人講嘅唔埋得鼻咧，至少亦應該係受過呢個故事嘅影響嘅。今期嘅越講越過癮就講到呢度啦，下一期我哋會講生蟲拐杖，記住準時收睇啊！